哇，真係好聽，俾多啲掌聲佢哋好嗎？OK， 頭先我哋講過應承大家我哋回顧好多嘅金曲啦，喺呢時間我哋回顧翻啲70、80年代嘅電視劇出嚟歌曲，咁但係表姐嘅 Logie 記啦。係啦，其實我想問 Logie 咧，好多人都話咧70、80年代電視劇主題曲咧就一定好紅嘅，你點睇咧？我諗係啊，因為嗰時嗰啲電視劇主題歌咧，直情好嗰啲歌詞係好入肉嘅，係直情咧係點出咗咧，即係現代嘅心理啊，同埋我哋要好正嘅歌詞，好似啊知否世事常變，家變變幻原是永恆。哇，真係好嘢，不得了，不得了！咁你話係咪啊？變幻就認永恆啦。係啊，咁所以咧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都請埋其他歌手一齊同我哋演繹呢啲70、80年代嘅主題曲噶噃。好啊，好嘛 ，Shirley，你先啊，好嘛？有邊隻你中意嘅先？我諗天虹啦，試下。我唔知記唔記得歌詞啊，嘗試下。萬紫，唔係萬梓良嗰隻咧，佢係萬紫千紅嘅。萬紫千紅，人世萬千痴痴情濃。即係溫婉非常，你搞到人哋心都囉囉亂。好啦，跟住黃真亞你咧？在台上我未理想，希望可以達到我嘅理想啦。誒，Logie嘅歌係嘛？阿妹姐，Logie好朋友妹姐嘅歌係啦，係啦。跟住又洪建華啦。華仔，我話咁話做新人咧就最緊要唔怕困難啦，好似哪吒不怕海龍王，有時不怕虎和狼，同你一齊啟航。好，好嘅。飛咧，我唔係70、80年代喎。你係即係唔係我隻歌？你隻歌就唔係我隻歌唔係啊，夢中人啦。啊係喎，賣廣告先。你哋唔去得，因為嗰個劇我有份拍嘅，sorry。OK，喺呢個時間咁啊，多謝曬咁多位嘅歌手啦。咁啊，一陣轉頭翻嚟咧，我哋仲有好多首嘅金曲嘅，大家千祈唔好行開，轉頭我哋再見。